朝頭早我喺度等緊巴士，呢個係個巴士站啦。咁我就等緊1號車，應該就嚟嘅。咁朝頭星期六朝頭早冇乜人出嚟嘅。呢個係 No.1 bus，就係我要上車嘅地方。我諗我搭7分鐘、8分鐘。而家我坐呢一架呢，係全電動嘅巴士。其實喺2021年，博德已經成為全球首批推動全面改用電動巴士嘅城市之一。佢哋希望推動零污染，令到佢哋嘅市民可以有安心出行嘅感覺。啱啱落咗車啦，我就喺呢一個站落車啦。咁所以我就等嚟呢度。不過呢度都幾荒蕪嘅。10點鐘到先日出，咁但係咧1點零鐘就天黑啦開始。咁呢度真係好安全嘅，只要有人咧就 OK 啦。反而冇人你會好驚，因為有咩事冇得求救啦。咁咧我而家準備行去呢間 church。啱之前咧，我嚟嘅1日之前落咗好大雪。咁咧，有啲人話俾我聽咧，佢哋可以成個禮拜都好陰天嘅，所以我係好好彩咯。呢3日藍天咯。沿路呢，我見到有好多路牌都指向一個地方，原來嗰度係2次大戰嘅一個集中營。而當年嘅集中營係囚禁咗當時仍然叫做蘇聯嘅戰俘。當年集中營嘅遺址，現在仲有一個好細嘅洞口係可以俾大家參觀嘅。呢個意外嘅發現令我明白到點解呢個城市係當時嘅軍事重地。喺一個意外嘅發現之後，我仲有時間可以喺75分鐘之內坐免費回程巴士返市區。我仲試咗一間喺商場旁邊嘅 coffee shop， 佢哋有自家品牌嘅咖啡同埋 gelato， 味道都相當唔錯，而且價錢同香港唔係差太遠。呢個叫 KOCH。而咁你見到最多人嘅時間就係而家啦，因為咧有個 light up 啦，咁而家我都行緊去，一日落緊啊。一邊市中心咧算係多嘢買㗎啦，咁同埋都有啲人擺下啲小攤位啦，揾下啲舊嘅 CD 啦，當然都會揾到佢哋嘅特產鹿肉同埋鯨魚肉啦。拉麵啦，190就係一個牛肉拉麵。Pharmacy 啦，咁而家行緊出去海邊。呢度係好短嘅日光，每日得幾個鐘，咁再遲啲再短啲，咁有啲時間咧係全黑嘅，應該係一個桑拿嚟嘅。琴日有人話俾我聽，所以我咧想睇下 information 同 booking， 你見到啦，而家啱啱黃昏啊，太靚啦！咁我想話俾你聽啦，真係有人呢度出咗嚟啦，跟住咧跳咗落去游冬泳啊 ！Nice，really nice。浸落去1分鐘都冇就上返嚟啦，但係我準備要去個圖書館啦。圖書館就喺呢度啫。圖書館呢係面向住海濱，樓高3層，好簡約嘅北歐設計。入裏面呢，首先要除咗你嘅釘鞋或者雪爪，
提供免費嘅 WiFi，佢裏面嘅空間呢非常之足夠，令你可以好舒適咁喺裏面閱讀。而我最欣賞呢，就係呢排獨立嘅凳，可以正正望住前邊嘅日落。而旁邊就係我原本訂咗午餐改為晚餐嘅一間餐廳，呢度係食挪威菜嘅。我提早咗我嘅晚餐，因為我一陣間要去追北極光。呢度嘅招呼十分之好，店員都有唔同嘅推介，而我最後呢，就揀咗挪威傳統菜式 Stockfish。其實佢係一隻醃製嘅魚，由於挪威長期處於一個好寒冷嘅狀態，佢哋要儲存魚呢係用鹽漬嘅。當佢哋要煮嘅時候呢，會再將呢條魚浸泡水，再加配菜煮熟。呢種傳統嘅菜式，整體嚟講味道都唔錯，但如果中意食嫩滑口感嘅呢，就未必適合你啦。我仲 order 咗一杯 Prosecco， 而佢哋真係留咗一個海景位置俾我，所以我就多咗一個餘興節目，望到大家焗完桑拿點樣跳入冰水嘅情況。睇完你哋會唔會想試一試呢？食完晚飯我就返酒店準備我今晚嘅極光之旅啦。波羅除咗喺北極圈範圍以內，其實佢比冰島更加貼近北極，所以睇到極光嘅機會應該更加大。其實第一晚呢，我已經嘗試過行上山冇光嘅地方睇北極光，當然未成功啦。所以今晚呢，我就報咗一個追極光嘅團，希望可以成功睇到。領隊呢，當晚係7點鐘去酒店接我，全個過程大約3個鐘頭，而當中會有簡單嘅講解。至於睇唔睇到極光，就好靠你嘅運氣啦。當日報團嘅呢，連埋我只有3個人，另外2個係一對 couples。導遊呢，除咗用 apps 去知道當晚極光嘅強度呢，仲有一個網上邊嘅算表，我呢就係負責一路監察住呢個算表啦。而導遊呢亦都會同我哋商量大約去邊個方向尋找極光嘅。當晚呢，我哋大約揸咗2個鐘頭，不斷向東邊，差唔多去到瑞典嘅邊境，亦都呢停過2至3個唔同嘅地方。中間呢亦都見到極光嘅強弱唔同嘅時候嘅。睇極光其中一個必要嘅元素就係要天朗氣清。如果天上邊冇雲，而你見到清楚嘅月亮同埋星星，你已經成功咗一半噶啦。好可惜當晚嘅北極光強度唔夠，所以都係睇唔到。回程嘅時候呢，我哋見到一隻野生嘅鹿仔行過馬路。喺當地法例呢，你係一定要停車俾佢安全咁橫過馬路，你先至可以再開車噶。都差唔多係凌晨2點鐘啦，但係我同時亦都收到一個好消息，究竟係乜嘢？我下集話俾你聽。如果想繼續追蹤我嘅行程，記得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同埋撳埋旁邊嘅鐘仔。下集見，拜拜。